約咗李康廉做訪問啦，康廉你好。Hello， 你好。速度係李康廉其中一個強項啦，你係咪細細個已經跑得好快？係啊，咁其實我又冇乜特別去練嘅，咁其實我細細個已經喺田徑啊，即係跑步啊嗰啲就好中意跑步啊，即係例如可能100公尺、200公尺嗰啲咁樣，類似都好接力賽啊，咁其實都自己細細個都好中意跑步嘅，咁其實初頭喺沙頭角踢波嗰陣時候，又唔覺得自己係特別好快嘅。咁其實出到嚟喺嗰陣時候，我去咗大埔踢啦。嗰陣時候就覺得可能踢右邊先啦。嗰陣時候就原來自己都可以即係快，都可以跑到去底線嗰啲咁出波，即係比有啲人即係比平時嗰啲人係好似快咗啲喎。咁可能咁樣先覺得自己係有啲即係 OK 咯，咁樣啲速度。覺唔覺得而家年紀大會跑慢咗？有冇嗰啲咁嘅感覺？咁又冇咁嘅感覺，因為始終呢段時間，即係就算係我而家嘅速度啦，咁到咗之前嘅速度，可能體能可能會冇之前咁好嘅時候，但係我嘅速度係如果你肯去操嘅話，咁相對嚟講，其實都唔會話太大分別。我自己覺得係。如果李康廉，如果而家你唔係一個職業足球員，你覺得你自己會做咩嘢？如果唔係職業足球員，我真係唔知道我而家做緊乜嘢。真係可能真係唔知道做咩，可能跟下車，即係類似可能即係做乜都做，可能冇一個特定嘅嘢做咯，即係冇一樣嘢特定係我自己好想做咯。我淨係中意做呢份工。去到而家即係做咗職業足球員啦，咁其實而家係中意嘅程度係不可或缺嘅，可以唔可以冇咗佢咁啊？嗰種感覺咯，係。李康廉喺足球以外做踢之外，係咪都仲係離唔開足球？係啊，因為自己就好中意睇波嘅，都乜波都睇嘅。即係你話可能睇電視啊，即係你話世界英超啊咁嗰啲，其實好中意睇嘅。即係好中意睇人哋打有啲個人能力啊、個人突破啊、配合啊。即係整體啊，嗰啲即係其實你睇到好多嘢嘅，同埋好自己可能有時睇下之後，好啱嘅，好似話咁嗰啲嘅類似，即係好投入嘅自己睇波都。以前你未做即係足球員，相信有冇諗過㗎？冇諗過，真係冇諗過，淨係諗住踢波嘅啫，即係諗住淨係喺即係同啲 friend 去踢下波啊咁樣嘅啫，即係完全冇諗過。細細個我嘅夢想就係職業足球員，冇諗過。如果你有想過，你就做了青年隊啦。係，冇錯。如果有想過，就一早跟咗去出去踢。之前就可能做救生員啦，跟車又試過啊，文職都試過啊，即係甚至好多嘢，直至到喺沙頭角出去大埔啊，陳生叫我哋去踢波啦，踢下啲地區球隊啊。咁因為之前都係圍繞住喺沙頭角踢啊，甚至乎出去出邊踢嗰啲石地啊，咁都唔會話好少踢開11人場嘅，咁有機會去踢成班人一齊去，都係去當玩嘅心態去踢下踢下，點不知原來佢有一隊波俾我哋呢一隊喎，即係俾我哋沙頭角呢班人去踢喎，咁樣就就呢個就係一個機會啦，就一個開始啦。喺丙組嗰陣時踢上去越組都係業餘，即係都係一路做嘢啊，一路踢，咁去到越組有機會升上甲組嗰陣時咧。咁就真係諗啦，有諗過，係咪真係有機會上去㗎？即係係咪真係想試一下？然後咁，我媽咪都唔係咁中意我踢職業啦，因為成日都好似整親啊，成日都好似整親啊。咁到最後都冇辦法，因為我自己中意，我自己去嘗試。咁佢哋都會支持我哋嘅。但係爸爸係你嘅球迷喎，爸爸成日球場睇你踢波。係啊，成日球場踢波啊，係啊，因為始終佢都好中意睇我哋踢波。即係佢覺得係好開心嘅睇，但係我媽咪就少啲啦，因為佢驚啊。自己興趣即係變為職業，咁其實幾好。然後同埋我越嚟越中意咧，即係嗰種感覺係
係其他人可能係唔會好似我哋咁樣咁深刻，因為始終我自己又中意踢波，又可以變為職業，咁呢個幾好咧？其實咁樣係當年嘅李康年20歲先接受正統嘅訓練，同人哋差唔多年紀嘅人，可能佢哋早比你幾年接觸咗，喺嗰個嘅 pick up 上面難唔難去適應呢件事？咁一定難啦！一開頭轉咗嗰陣時踢。都應付不到嘅，因為哇，原來個速度是快得咁交關，即係快過喺越早嗰陣時嘅，咁樣就然後操操下就開始適應咗，就開始接受到呢樣嘢。最深刻印象就是喺因為大埔嗰陣時就好多都是冇踢過嘅，個分別唔會好大嘅，即係個情況。咁直至到我有機會過到飛馬嗰陣時，就覺得是有分別啦，可能已經有覺得有分別，因為全部都是。係，可能已經係佢哋嗰啲細細個已經係踢緊青訓上嚟㗎啦，已經係咁已經好有正統訓練嘅時候，咁同人哋嗰個就開始係個差距就好似有啲分別啦。基本功啊，好似同埋啲走位嘅意識係真係冇人哋咁強嘅嗰陣時，係啊，然後咪睇咯，睇佢哋點樣咯，咁咪自己喺從中喺練習嗰陣時喺訓練嗰度咪自己去做咯，錯咪唔緊要，咪繼續去練咯。即係錯一定會的啦，但是你怎樣去錯完，然後你繼續去嘗試，繼續去嘗試，呢樣先緊要嚇。你點追嗰個進度咧？點樣追啊？咁咪就人哋練完，我咪繼續練咯。我只可以咁講咯。係辛苦，人哋辛苦一倍，我咪辛苦兩倍、三倍咯。即係你一定要比人哋更加辛苦，你先會得到啲嘢。係。有冇試過一啲遇到好艱苦嘅過程？當中有冇諗過放棄唔踢啊？有啊，咁其實始終喺踏入咗職業嗰陣時咧，就個訓練量係兩樣嘢嚟啦。因為每一個禮拜都可能已經係練緊，日日都要練波嘅時候，同你喺越早嗰陣時，可能一個禮拜可能得個兩晚，個分別好大啦。咁去到踏入咗職業嗰陣時就係好辛苦，即係覺得好辛苦。究竟自己捱唔捱到咧？即係佢覺得好似哇，不斷係咁跑，究竟我自己係咪真的捱到咧？即係喺嗰一刻係又冇諗過放棄，但係覺得好辛苦咯。都有掙扎過，都有掙扎過，但係到最終捱到，自己捱過咗，然後就開始就幾辛苦都冇所謂。好似而家好似，就算你幾辛苦啦，我都要捱啦。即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份工作啊嘛。即係好中意踢波嘛，咁所以咪會自己去捱咯。另外一個職業同唔職業嘅最大嘅分別，其中一個咧就係有冇觀眾啦。以前你踢越早可能冇乜人睇嘅，而家後來做咗職業之後，就係有人俾錢入去睇。有觀眾之下嘅比賽又有咩唔同咧？好享受啊！其實有觀眾，因為始終人哋俾錢入嚟睇，你都係睇你哋嘅表現，你哋去表演俾人睇。因為我哋係入邊係表演者嚟噶嘛，即係類似係俾表演俾佢哋。嗰啲觀眾入場睇，喂，人哋都想俾錢，人哋都想享受一場，哇，好好睇啊！覺得香港嘅足球係好好睇噶嘛，咁咪希望喺比賽嗰度帶到啲嘢俾人哋觀眾咁樣咯，係。你係享受呢個過程，享受呢個過程，係係。哇！你咁多人睇喎，即係你應該係好興奮，有興奮嘅心情落去踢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哇，好多人好似好驚喎，即係嗰種感覺。但係你應該係要有。好興奮，好想去表演俾人睇，嗰個感覺係。OK， 你細個時候踢波都係用右腳踢為主啦。係啊。咁你幾時開始用左腳踢波？左腳就開始就轉咗去飛馬嗰度啦，就轉咗去喺大埔轉飛馬嗰陣時就開始，因為全部都係踢左腳嘅嗰陣時，即係好少踢右邊嘅，咁咪開始喺嗰度練啊，練埋隻左腳啊，即係可以。多一個範疇就可以落底，我可以出即係出啲波，起碼有啲質素俾自己嘅隊友先。因為大家如果對李康年認識嘅話咧，其實呢個球員咧有一個成名絕技咧，就係好多時佢喺左邊咧就會拐翻去中間喺禁區頂，仲右腳嚟射波。呢一個係咪都係你嘅殺手鐧子咧？同你用先用左右腳都有關嘅，因為始終自己好中意拐入嚟，即係嗰種感覺係好似好大位，即係其實一拐出嚟嘅時候，其實好大位嘅時候，咪有機會去起腳，咪多啲去嘗試去起腳咯。咁嗰陣時我喺飛馬都成日都即係成日都會做出呢啲嘢出嚟咯。咁其實你覺得自己左腳定右腳叻啲啊？咁一定右腳啦，因為右腳始終係我
最成功的腳啦。咁始終左腳就慢慢練咯，即係不斷係咁練咯。我又唔會俾佢冇咗嘅，即係左腳我唔會俾佢即係差嘅，即係會不斷係咁提升隻左腳咯。因為每一個球員咧踢波都有個習性啦，個波嚟嘅時候你始終都會有一個習慣，就係用左腳定右腳去控個波。咁呢個習慣都係右腳為先嘅。如果你講控個波，我就中意用左腳控嘅。我習慣咗左腳控嘅，因為我踢右邊，我出去攞波嘅時候，我全部都係用左腳控嘅，我好少用右腳控。係，我慣性嚟呢個。可能而家就踢右邊冇左邊咁熟咯，因為點樣去攞波啊，點樣去攝啊，即係其實都。踢了咁多年啦，左邊即係自己都好慣。十幾年的足球生涯裏面，你邊段時間踢得最開心啊？咁一定是天水圍飛馬啦。咁成天水圍飛馬咁踢了咁耐喺嗰度，同埋好玩得嘅，成班人全部都好玩得嘅，同埋好有默契嘅，成班都玩就好開心嘅，一起玩落去踢，成班好似夾咗好耐咁嘅，好似即係好有默契嘅，成班人都。就算你話我同外援同華人全部都夾得好耐，好似好有默契，咁所以喺嗰段時間應該係踢得最好咯。當年嘅天水圍飛馬呢個組合其實幾特別，因為呢一隊球隊當時係新買班嘅球隊啦，亦都好多人認為呢一個組合當時係一啲失意軍人啊，或者啲新進又冇人要嘅球隊拉雜走埋一齊嘅。咁反而踢得好出色喎。係啊，咁始終可能入面啲人自己都覺得我想踢啲好睇嘅波俾人睇啦。咁始終可能你俾人感覺上可能佢哋覺得跌落嚟二線咁樣類似，但係咪證明俾人睇咯？係呢度係最深刻印象，因為佢你同佢踢又知道佢係幾全面。但係佢亦都係你之後一個拍咗好多年嘅好拍檔，好多人咧都將你兩個形容到係即係好似黃金組合咁。其實開心㗎，自己有機會同一個外援可以拍咗咁耐，而可以咁好嘅默契，因為第一年去到飛馬嗰陣時，伊達都唔係好信任我，因為我嗰陣時唔係踢得好，唔係即係都係學習當中。即係嗰時都係喺度練緊嘅時候，但係去到收成期嗰陣時啊，嗰陣時就同伊達嘅默契係特別好，因為好似我喺可能我喺左邊，而佢就算佢望住另外一邊嘅時候，佢都特登叫翻個波，知道我喺邊度嘅類似，即係有呢種默契喺度咯。係，但係佢係一個巴西球員，你點同佢溝通咧？咪可能有簡單嘅英文啊咁樣去都 OK 噶嘛，佢係。OK， 你點形容伊達呢個球員？好可以講話係好朋友，我同佢，同埋佢好信任每一個球員，甚至乎每一個華人球員，即係外援球員，佢當然信任啦。同埋即係你要一個外援去信一班嘅華人球員係相當之難，但係佢係每一個球員都好信任。係，我之前同佢做訪問，佢都話喺球場上面最有默契嗰個就係你嘅。咁我自己都係咯。我自己都係對同佢係好有默契，因為夾咗四年，我喺南華兩年，我夾咗佢好似六年啦，已經係六年時間啦。咁其實佢係好似唔使講，我就知道佢點樣走嘅，好似即係真係好開心可以同佢一齊夾咗咁耐。就算我到而家，我都好想同佢一齊夾。嗰年飛馬攞過三個亞軍，當時嘅心情係點樣？當時嘅心情一定唔開心啦。咁始終。在那一年的成績，即是那一年的人腳是可以做得更加好，還有你說那年三年亞軍，其實我自己是踢得最好，我是自己是最好狀態還有踢得最好的一年，這一年是比起那，因為我踢了四年飛馬嘛，天主是飛馬，這一年是踢得好過那三年，即是那三年都會可能會踢得 OK， 但是最尾那年拿三個亞軍是踢得最好的那年。因為之前我哋訪問過曉明，上次曉明咧，佢曾經形容過呢一屆，佢就話咧，當年咧，如果飛馬攞到聯賽冠軍嘅話咧，嗰一年嘅足球先生一定係李康年。佢講笑啫嘛，係嘛？即係李康年咧喺香港曾經有幾年時間變得非常出色啦。咁其實有外國球隊睇中過你嘅，包括咗有之泉啦，亦都有印尼嘅球隊、印超球隊都睇中你。當時點解冇去到咧？印尼嗰次就。
印尼嗰次就好似講笑咁嘅感覺上，因為我啱啱踢去對印尼嗰場嗰隊球隊啦，阿協啦，咁自己又有入波嘅嗰場波，自己又入波，自己又踢得 OK 嘅嗰場波。咁佢突然之間唔知同好似同科夫講過，叫有印尼消有印尼揾球會揾你喎，咁樣然後好似講笑咯，要講到又咁樣就到最後就不了了之啦。咁日之泉就咁啱，真係嗰一年。咁啱即係同屋企啊，咁啱都係結婚啊嗰年，咁啱結婚，即係唔想老婆自己一個去搞曬其他嘢嘅時候，同埋都係唔捨得屋企啦，咁最終就冇去到啦。係，而家回想翻咁個可惜咧，有冇咁嘅諗法？都有㗎，即係嗰陣時即係諗翻，我都估到會有呢啲諗法嘅我自己。咁其實試咗會係點咧？即係可能有時會諗，我究竟我去咗會係，即係試咗會係點樣嘅情況咧？即係都會有諗呢啲嘢嘅。但係而家就冇啦，而家就冇啦。如果而家34歲嘅李康廉再有機會俾你外闖，你會唔會考慮？點好難嘅，而家就難嘅，而家就就人哋相對嚟講就好多都係體能為主，人哋都唔會揀呢年齡啦。咁其實如果真係有機會嘅話，都可以不妨一試嘅。係阿康廉咧喺球場內咧就俾人感覺斯文啦，球場外嘅你係點嘅咧？冇乜分別嘅喎，係都係一樣咯，都係都係冇乜所謂啊嗰啲咁樣咯，即係唔會話好似大吵大鬧啊嗰啲，我又唔係嗰啲喎，即係我又係同啲隊友啊玩得好埋嗰啲咁樣。睇你嘅足球生涯咧，都遇咗好幾次受傷啦。係，咁你點樣面對呢啲低潮？都受傷做球員嘅係避免唔到啊，因為始終太容易受傷。其實啲球員點一季你點會唔受傷啦，係咪先？咁你自己從中你點去識得去護理，即係你個心態一定要好強咯。受傷你唔好即刻抓單咯，即係你唔會跌得好勁啦。我又受傷，又要從頭嚟過，即係唔可以咁樣諗。受傷應該係更加去令到嚟緊我點會冇咁容易受傷，即係呢樣先最緊要咯。你個心態好緊要，我覺得呢樣嘢。我又試下問下李康廉嘅快問快答時間啦，即係日職定中超咧？日職。兄弟定足球咧？兄弟定足球？兄弟。東方定飛馬？邊隊啲話先？邊水為飛馬？兩隊都揀。小西灣定九龍灣啊？小西灣。獎杯定獎金啊？獎杯。桌球定足球？足球。你話我退唔退？我其實真係唔想退，我好想繼續踢，因為自己真係好中意呢份工作，好中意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一退我就冇噶啦，我就唔踢噶啦，係咪啫？我唔想唔踢啊，因為我真係想 keep 住係咁踢，踢到幾歲？踢到我真係踢唔到為止。好，咁啊，今日都多謝康廉接受訪問，同我分享咁多，多謝曬你。Thank you。你睇緊嘅係香港本地足球專區，我係李康廉。